夫有冇氹下你？氹，佢叫我丈夫咁幾氹，好喎真係。同埋佢有一句好有用嘅説話話俾我老公聽。係。你話俾你老婆聽，你好需要佢。嗯。你邊咩時間你有乜嘢冇嘢做，你就同佢講 I need you，I need you， 話俾你聽。咁亦都係喎，因為我老公咩家頭細務都唔識做㗎，佢係真係好需要我喎。咁變咗我都了解我，即係我係有個責任啊嚇。係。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同佢講咧，叫佢唔好離開我半步。我去洗手間佢都跟住我去，因為當時令我最驚嘅就係我有自殺傾向。我係咁大個女都未試過呢種感覺嘅，係我住喺一間10幾層高嘅酒店啦。如果嗰啲窗開得到咧，我係會去開窗嚇。我老公嗰啲 razor 冚唪唥收埋晒，咁等我入叫佢去，留須啦，見我入去係冇利器可以攞到，佢哋緊張到連 stapler 嗰啲開信嗰啲嘢都收埋，所有都收晒。咁係由你開始第一次喺加拿大斷症食藥，丈夫陪你一齊聽到你嘅症狀，到你有自殺傾向係又係幾日嘅事，幾日嘅事，喊完之後，因為個身好難過嘅，你當時個感覺係，如果我死咗，會係一個好大嘅解脫，淨係嚮往嗰種解脫，因為你個心同埋個身體個感覺係好難受嘅，好難受，你又唔能夠解釋點解你難受，亦都揾唔到原因點解你難受，所以就覺得自己失控。咁我係一個對自己要求好高嘅人，即係我做乜嘢我都而得盡量做到最好。咁而當我失控嘅時候咧，我係好驚嘅，實在。咁而避免咗失控，更加驚住自己有啲乜嘢做到出嚟，令到人哋覺得你好尷尬嘅，咁就不如死咗佢啦，就係有咁嘅感覺。咁特別係你係香港以至世界華人都認識嘅一個面孔嚟㗎嘛，仲要咁失控嘅時候，可能嗰個落差好驚，係好驚，真係可以好感受到。係啦。咁但係你丈夫咧，佢聽佢嗱，而家你咁精神，你有冇問翻佢咧？嗰日你陪我睇醫生，其實你諗佢驚嘅，佢好驚，佢仲驚我。佢驚嘅，因為佢第一次驚就係我患癌症嘅時候啦。但係嗰陣時係有醫生，嗰個都容易應付啲，因為你係按部就班，醫生叫你點做，你跟住做。呢個咧，當事發嘅時候咧，佢係完全唔知點解嘅，完全唔知點解。我又係驚，佢又驚，佢比我更加驚，因為佢唔知道點樣。尤其是面對生理上嘅病咧，有陣時都仲可以好似掂到、觸摸到、感受到。心理上邊嘅病咧係有種好虛嘅感覺，令到你好寒嘅，係啊，好寒嘅。你係因得個驚字。係。咁而我了解到我自己嘅方寸唔可以亂，咁於是咧我就唯有聽個醫生講食嗰個抗抑鬱藥。咁嗰種藥咧就唔係話食咗即刻得嘅喎，要食成7日至10日先開始生效嘅。咁同埋咧，因為我一開始食嗰隻藥咧，我就唔離得開多倫多啦，我要留喺度啦。因為佢要一路睇住你食嘅藥嘅份量。咁啊，如果唔等於冇啊，我留咗4個禮拜。哇，都成個月喎！成個月。咁初咧就住喺酒店嘅，咁但係咧後來咧就發覺住喺酒店，因為我唔能夠自己煮食啊，於是仍然係感覺失控。咁個醫生就話：如果你可以搬去一個地方，你可以煮嘢食嘅話咧，你可以攞翻嗰個控制嗰個感覺翻嚟咧，就會食好啲嘅。咁我好彩有個朋友咧，好人，我同學嚟嘅，佢屋企好大啊，2個 wing，咁佢俾咗個 wing 我住，咁我就搬咗去嗰度住。搬咗去嗰度住咧，就開始去買餸翻嚟煮飯啊、煲湯啊，咁漸漸咧就知道啊，起碼我知道我食落去嗰啲係咩啦。但係你嗰陣時食住藥，又要有一段時間先慢慢好咧。咁你點煮餸咧？你都要切㗎，切就有煎嘅嘢，嗰條刀喎。唔係，你咁樣我煮嘢嗰陣時咧，已經係食咗有大概10日㗎啦。哦。因為我喺酒店度住咗超過1個禮拜。即係你喺酒店度穩定咗個狀態先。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唔中意喺酒店住咧，就係因為我要出去外面食飯，而我唔知道食嗰啲嘢入邊有乜嘢。咁我係好中意自己知道自己食嘅嘢入邊有冇化學嘢啊，有冇嗰啲咩保鮮劑啊嗰啲咁樣，我唔要食嗰啲嘢噶嘛。咁但係你住喺酒店冇辦法控制噶嘛嚇。咁於是咪唯有即係個心輕平復咗少少嘅時候，覺得自己唔係好離譜啦，咁就揾辦法搬去一個地方，係咯。咁丈夫一路驚，
一路氹你，除咗話佢好需要你之外，佢有冇開始學人煮餸咁樣？都冇，都係旨意。車我去睇醫生，車我翻屋企，去我哥度做司機，做司機。咁然之後佢自己都唔去打波，咁但係咧就盡量喺屋企陪，即係喺酒店陪住我。我想做乜嘢佢就陪我做乜嘢。有時會陪我去啲書店逛下，有時會陪我去睇下電影咁樣，即係盡量。即係每1分鐘24小時都黐實啦，半步不離，黐實啦，係啦。但係你開頭咪話你對食藥有個好大抗拒，係啊。我諗所有人都係嘅，係啊。等於翻去小朋友啫嘛，第一次食藥，第一次睇牙醫，梗係驚㗎嘛。咁有冇話慢慢好啲咧？同埋屋企人咁樣陪住一齊食藥，係咪又會令你好啲嘅咧？有個好大嘅幫助，起碼我知道我唔係孤獨嘅。我唔係孤獨，好緊要。咁同埋咧，當我情緒開始平復咗少少嘅時候咧，我就決定做一樣嘢啦，我就決定去買好多呢啲書翻嚟睇。因為我係一個進修，我係一個好知道查根問底嘅人嚟嘅。我治癌嗰時都係咁樣，我去上 internet 揾好多嘢，睇完晒咁先發覺OK，咁最好都係做呢個 course of action 咁先跟住醫生咁去講嘅。咁係最好嘅，因為你越係驚，其實你最好嘅方法就係越去面對，越去認識，仲去鑽研。係啦，係咁咪一齊去面對呢件事。係啦，咁個醫生又好好，佢 recommend 咗俾幾本書俾我睇。咁開始睇咗之後咧，我就知道原來呢個病咧係有時有啲人喜歡控制一切嘅嘢咧，忽然間控制唔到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呢種病。咁另外一個就係更年期嘅問題啦。咁於是自己開始漸接受，即係話係啦，我而家係有一個病，咁我要食呢隻藥。咁但係都係好唔憤氣嘅，即係都有嘅，非常唔想食嗰粒藥，因為成日都係覺得自己要靠自己嘅能力。咁喺呢啲情況，丈夫點氹你咧？佢就話：你當佢係 vitamin supplement 先，繼續食，繼續氹住你食。佢話：嗱，呢幾日你咪感覺好啲咯。咁我開始漸漸平復翻嘅時候，開始肯去打波啦，咁佢先至放心嚇。咁當然唔敢唔俾我停啦。咁但係我亦都好唔憤氣，我同個醫生講我唔可以長喺多倫多住喎。咁佢話 OK，咁你下一站去邊度？我下一站去倫敦。咁佢話得，如果你去倫敦係翻返你自己屋企嘅咧，你可以去。咁咧就同我用 email 聯絡，你食嘅藥有問題，佢就俾埋一個倫敦嘅醫生嘅地址俾我。都有風險喎，因為始終咧上次係有個時差，其實去到倫敦又有個時差效應，5個鐘頭冇咁勁啦。5個鐘頭唔係咁辛苦嚇，咁今次12個小時係最少。今次冇事。冇事，因為你食緊藥啊嘛，冇事。咁我翻到倫敦之後咧，又好唔憤氣啦，即係覺得我唔憤氣，我唔應該食呢粒藥。咁我翻去倫敦初期咧，我先生都唔肯留低我一個人喺屋企嘅，即係佢唔會話自己去打波留低我喺度。如果我一個人喺屋企，佢一定唔出去打波，除非我同埋佢一齊出去，佢就會。咁但係翻到倫敦之後，因為有好多親戚要見啦，又真正係要自己做翻個家庭主婦啦，要去買嘢翻嚟煮餸啦。咁忙有忙好嘅。係啦，呢個好緊要，有寄託。有寄託。咁變咗咧就覺得冇咁失落嘅感覺。但係你話開頭食鎮定劑嘅時候咧，咪成個人漏咗。係啊。呢次去成個療程啊，即係由多倫多去到倫敦，到可以煮嘢食、探親戚朋友、打下波咁，嗰啲藥有冇令到你好攰，或者係有冇副作用？我食鎮靜劑係食咗1個禮拜，因為佢兩隻開頭嗰陣時係啦，因為係當你最感覺到最難受同埋自殺傾向最重嘅時候，佢一定要食呢樣嘢。咁到你嗰個抗抑鬱症嘅藥開始生效啦，你就可以放棄嗰個，即係我係好快就放棄嗰粒鎮靜劑。因為食嗰粒鎮靜劑，你係真係坐喺度，你係只係會瞌眼瞓嘅，你咩嘢都唔想做嘅。咁我唔可以咁樣過日子。但係你個性格咁強咧，其實除咗用藥物之外，你個心理要復原嗰個因素亦都好強啦。咁再除此之外，有一啲係譬如用行為啊，或者係自己面對自己嘅方式治療嘅，我都了解到。你當時仲同自己講啲咩嘅咧？